呢一個樓盤咧，6年前已經起好晒嘅喎，喺高峰時期唔出貨啊！究竟咧係好貨唔怕遲，定係咧生不逢時咧？只需要5萬蚊首期就可以買到啦！呢個單位我都係第一次見，喺小區入邊咧配埋 K 房同埋電競房，譬如話我哋走廊嘅燈光啊、衞生嘅呢個工位啊、客廳啊呢啲，每個位置咧都可以控制一啲燈光或者係窗簾。你睇佢嘅呢個樓底，1.7米嘅身高都可以摸到。真係有啲矮。Hello， 歡迎收睇華仔睇樓日記，我係阿 Ben。今期咧又係嚟到我哋嘅珠海湖心路呢一度啊，睇翻呢一個喺湖心路最新推出嘅樓盤啊。佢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上期睇嘅恒裕江山匯斜對面呢一度啦。咁亦都係湖心路最大嘅一個嘉禾城商場斜對面嘅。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中澳湖心印象啦。咁呢一個樓盤咧，6年前已經起好晒嘅喎，喺高峰時期唔出貨啊。揞到今時今日喺成個湖心路咧，各大發展商龍爭虎鬥，一個比一個捲嘅時候先推出嚟賣啊！究竟咧係好貨唔怕遲，定係咧生不逢時咧？我哋一陣間先上去睇下先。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售樓部同埋我哋嘅樓盤正大門嘅前方啦。咁我可以睇到咧，佢其實已經係現樓嚟㗎啦，全部都起好晒嘅。但係咧，佢要去到我哋明年嘅年底先交樓喎，因為依家仲未裝修嘅。咁其實佢成個項目嘅呢啲花園同埋我哋嘅基建咧，都可以望到啦，起得都係算比較靚嘅。門口咧就設備咗左右都有我哋一個公園同埋露營基地啦。咁佢門前咧係靠近住我哋一條湖心路嘅主幹道嘅，屬於我哋斗門嘅一條主幹道啦。斜對面嗰度大約係500米，就係我哋嘅嘉禾城商場啦。咁如果我哋由港珠澳大橋或者係拱北關口過嚟嘅話咧，有3條路線可以選擇嘅。一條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大橋啦，或者紅鶴大橋同埋香海高速啦。呢3條路線咧過到嚟項目，大約都係25分鐘到半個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嘅啦。咁呢邊嘅配套咧，一樣係享受翻成個湖心路，譬如話我哋江山匯啊、五洲家園啦，周邊嘅一啲生活配套啦，就係我哋譬如話5分鐘可以到達嘅。成個片區最大嘅海鮮市場就係我哋嘅白藤湖海鮮市場啦，包括行入啲嘅話就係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啦，去到金灣嘅華發商都大約都係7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呢啲咧就係成個樓盤周邊享受到嘅大配套啦。咁我哋近啲嘅咧就係門口嘅一啲商業啦，咁就係仲未開業嘅啦，當然要收完樓先開始招商引進嘅。咁再睇翻我哋樓盤隔離，其實可以望到呢一個項目啊。係澳門嘅一個發展商南江拍岸啊！喺高峰時期咧，佢係賣到18000幾蚊一個平方㗎，乃至到今日咧，佢都要均價15000蚊。但係咧，我哋呢個中澳湖心印象推出嘅話，單價1萬蚊起步嘅話，其實都係比較有吸引力嘅。咁佢成個項目佢嘅佔地唔算話大體量喎，總建築面積咧就8.8萬平方米嘅。佔地面積就2.7萬平方米，一共咧分咗6棟樓小高層去組成㗎啦。咁1、2、3棟咧，每一棟都係分咗2個單元嘅。咁依家首推出嘅咧就係我哋第一棟嘅1單元啦，係一個2梯4伙嘅設計。咁我哋01、02戶型咧係最大嘅105平方嘅3房2廳2衛。咁咧03戶型係88平方3房2廳1衛嘅。咁仲有一個最細嘅就係76平方嘅2廳2房1衛嘅戶型啦。咁一陣間我哋再上去睇翻個樣板間啦。咁依家我哋嚟翻睇到我哋成個項目咧，全部已經大門啊呢啲起得都算係比較大氣嘅啦。喺湖心路嚟講，咁咧佢嘅樓盤主要賣點咧，除咗價錢之外，就係主打嘅一個智能化社區啦。因為咧喺如今你戶型上實用率比唔上第4代住宅喎。咁一定要其他方式去吸引翻同其他第4代住宅去競爭翻嘅，就係我哋嘅智能化社區同埋小區屋苑入邊嘅配套啦，做到係一個小而精嘅屋苑喎。咁我哋可以行入去睇下先。係啦，仲有一點咧比較重要嘅，唔記得講嘅就係依家發展商咧係有推出低首期嘅政策嘅，只需要5萬蚊首期就可以買到啦呢個單位。咁剩餘嘅首期咧係發展商借到俾你哋，分2年。攤開去免息還翻俾發展商就 OK 啦。咁相當於咧，你供完2年嘅首期之後咧，剩餘嘅咧都係一樣供翻層樓咯。譬如話2房單位月供嘅話，大約咧都係3、4千蚊左右就可以買得到啦。門檻咧都係算比較低，面向嘅大部分都係年輕人同埋剛需為主咯。呢個低首期政策就係咁啦。
嗱，咁我哋可以再睇翻成個樓盤佢嘅一啲配套啦。呢一個咧就係成個小區嘅一個平面圖啊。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嘅1、2、3、4、5、6棟上邊望落去嘅每一棟嘅樓下，佢都有我哋一個飯會所嘅主題咯。嗱，可以見到嘅呢啲輕食嘅簡餐啦，仲有我哋一啲書吧啦，仲有我哋嘅兒童遊樂園、華為智能展示廳，包括我哋一啲瑜伽室、KTV 房間都有喎，仲有我哋嘅電影院啦，同埋電競室啊。好似呢幾樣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喺小區入邊咧配埋 K 房同埋電競房，包括我哋共享食堂、幼兒園嘅託管班啦。咁呢啲咧都係目前喺成個湖心路其他樓盤俾唔到你嘅一啲小區配套嚟嘅，所以嘅話佢就會加以我哋嘅呢啲配套，提高自己翻嘅競爭力咯。因為你確實講唔過去喺今時今日2025年嘅新樓咧，實用率嘅話你唔算話太高，好難去同其他嘅第四代住宅競爭，但係佢就拉低價錢同提高埋小區嘅配套，仲有咧就係佢嘅停車場咧都配埋我哋一啲洗車嘅位置嘅，俾翻啲業主自己可以用翻嘅。咁我哋再行翻過嚟睇翻呢邊，咁發展商嘅一啲簡單介紹啦，同埋地段啦。中澳發展商如果咧有睇過中山樓了解比較多或者坦洲樓嘅朋友，應該會比較熟悉嘅，因為咧佢咧喺中山嚟講咧，屬於係一個比較大嘅發展商，都係一個標杆咁滯嘅。因為佢喺坦洲喺嘅樓盤咧，每一個都係好大體量，而且銷售得都係比較好嘅。有我哋嘅中澳春城、中澳世紀城、中澳新城等等啦。咁咧，佢都係喺珠海首個開發嘅項目喎。咁我哋依家入去睇下，究竟可以起出啲乜嘢花樣嚟啊？嗱，咁佢呢個大門都係比較闊落大氣啦，兩邊咧都有我哋嘅出入口嘅。咁我哋由呢邊入去睇下，佢成個花園真係唔算話好大嘅。咁咧，但係佢啲園林綠植嚟講咧，做得都係比較靚仔嘅。嗱，我望到啦，前面呢度呢部分咧已經做好晒嘅啦，仲有後段部分依家喺度。緊鑼密鼓嘅喺度起緊嘅啦，前面咧一入大門就係我哋嘅水氣啦。呢度係我哋嘅一棟咧就係最新推出嘅一單元，我哋一陣間上去睇。咁佢每一棟嘅樓下一樓嘅架空層咧，啱先有講到做翻我哋嘅飯會所、主題會所，每棟樓下都唔同嘅喎。咁前面嗰度咧，佢設咗我哋一個評委嘅位置啦，即係話啲業主平時落到樓可以坐喺嗰度飲下咖啡啦，或者吹下水啦，都冇問題。嗰度入邊中間咧係我哋一個大大嘅草坪嚟嘅，依家仲未整好啊。咁呢度就係我哋一棟嘅入戶大堂啦，顯得咧都係比較高級啲喎。咁佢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到嘅一個華為鴻蒙智能嘅一啲展示廳咯，即係佢仲未做好嘅。依家咧就係一啲簡單嘅展示，介紹翻一啲產品。咁呢一個機械人咧就係小區屋苑入邊，即係話配送我哋嘅快遞或者係外賣，直接送到你屋企門口嘅。呢啲咧就係智能社區嘅一個優點，同埋依家嘅科技感啦。咁我哋嗱兩梯四戶嘅，可以睇到啲大堂啊、電梯啊、呢啲牆身啊，做得咧即係話依家萬零蚊嘅單價，之前買開嘅啲樓盤可能俾唔到你嘅一啲高級感咯。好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好啦，依家就上到我哋4樓嘅實景樣板間呢一度啦。呢兩戶咧係03、04兩房同埋4、3房嘅，對面兩戶咧一左一右都係一模一樣105平方嘅大3房，南北通嘅一個戶型。我哋先睇翻呢兩戶先。嗱，首先睇嘅咧係呢個76平方兩房兩衛嘅一個戶型啦。戶型頭咧都係比較方正嘅，下邊呢啲咧全部就係我哋交標嘅一啲配置啦，全部有列翻出嚟嘅。咁佢全屋帶埋精裝修之餘咧，仲送埋家私家電嘅，即係話拎包就可以住入嚟嘅啦。咁佢仲配埋我哋鴻蒙系統嘅智能家具啦、實木門啦、智能密碼鎖啦、玄關鞋櫃啦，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嚟翻呢邊就係我哋嘅大廳啦。呢隻戶型咧就係最傳統嘅一個 T 字戶型啦，兩房嘅。嗱，呢啲餐台除咗呢啲碗碗碟碟，其他嘅咧都係交標啊，包括我哋梳化啦、空調啦，仲有我哋嘅電視啦、窗簾啦、燈啦、洗衣機啦。真係做到拎包入住咁噶。呢個大廳開間咧係3.6米嘅。咁呢個戶型咧，我覺得嚟講，係算比較好用嘅。即係話你如果住兩房嘅話，呢個戶型其實係冇太大嘅缺點嘅。嗱，咁我哋望翻出去咧，呢度就係一條小區嘅內部路啦。對面嗰個屋苑咧就係一德昌盛景啊。咁我哋
入翻嚟呢邊睇翻廚房，佢呢個樓層高咧就唔算好高啦，2.85米嘅，比人哋嗰啲3米嘅話會低咗少少。咁呢個係一個 L 型廚房咯，中規中矩嘅。咁一個大明窗咧，一見到嘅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包括你油煙機、爐灶啊、消毒櫃呢啲，例牌膠標噶啦。咁佢仲有一個智能呢個華為嘅智能個 mon 啊未顯示出嚟，咁到時可以喺呢邊控制翻全屋嘅窗簾啦，包括燈光啊呢啲都係 OK 嘅。咁嚟翻呢邊咧就係乾濕分離嘅工位啦，帶埋一個明窗啦。咁呢個明窗就冇咩景睇㗎啦，睇翻對面嗰啲樓宇咯，大細嘅話都算 OK。咁鏡櫃啊呢啲就有，對面呢度咧就係第一間客房啦，包括床啊、衣櫃呢啲都送埋俾我哋㗎啦，見到嘅。除咗呢啲被啊、枕頭呢啲冇，床褥啊呢啲係有嘅。呢個飄窗位其實米5嘅床 OK 啦，預留埋衣櫃。咁行翻過嚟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呢間稍為大啲，呢個床咧都係米8嘅，咁一大排嘅呢啲衣櫃都做好晒㗎啦。咁就比較慳心啲咯，包括我哋房間嘅冷氣都有嘅。呢個就係76平方嘅兩房啦。咁點解我話買兩房嘅話，呢個戶型係比較好，冇乜太大嘅缺點咧？咁我哋嚟睇翻呢個88平方就知道啦。因為88平方嚟講，佢依家先就係一個衛生間嚟講，確實呢個缺點係我個人認為咧比較大嘅。除咗你買當作兩房嚟用，就會比較好用啦。多出一個房間，你攞嚟做衣帽間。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創意樣板間嚟嘅，就唔係膠標啦。啱先嗰個就係膠標啦，佢有改動嘅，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到時咧呢度係有埲牆嘅，我哋呢度入去，咁呢啲咧就唔係膠標，我哋就大概睇睇個戶型大細咯。咁佢嘅開間都算係 OK 嘅。嗱呢邊係風窗嘅一個設計，到時膠標就唔係風窗，有我哋露台嘅。空間個 OK， 樓底嘅話呢個裝修確實就比較矮啦，就得。入翻嚟就係我哋房間。嗱呢邊咧一間書房，你可以當着兩房用，好似佢咁用就好用啦。如果咧你屋企人數比較多嘅話，或者係長住嘅話，確實我覺得會比較屈質啲，因為爭一個廁所。如果你係間唔中度假嘅話，其實都係 OK 嘅。呢度書房剝咗嘅，到時嗰度有埲牆，個門喺呢邊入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公共衛生間，然後嚟翻呢邊咧，第二間作為兒童房啦，或者你做衣帽間咯。嗰間房書房作為另外間客房，呢間房攞嚟做衣帽間都冇問題。主人房就冇帶套廁啦，空間上咧都係 OK 嘅。一見到嘅就咁。咁我哋鴻蒙智能系統咧可以過嚟呢邊睇睇佢嘅控制面板。嗱呢個就係智能家居嘅控制咯。譬如話我哋走廊嘅燈光啊、衛生嘅呢個工位啊、客廳啊呢啲，每個位置咧都可以控制一啲燈光或者係窗簾，或者我哋喺手機有 Apps， 未翻到屋企可以提前開空調、提前關空調，燈光都係一樣嘅。咁你行翻去對面睇翻105平方嗰個，呢一戶咧就係我哋105平方嘅3房2衛。咁呢一個咧3房2衛就正正式式住嘅話會比較闊落啲。咁一樣咯，做咗創意樣板間都唔係膠標嚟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個戶型啦。入門咧呢度玄關鞋櫃位都算係預留得比較大嘅。呢邊咧有一個飄窗贈送嘅面積，可以坐喺呢邊換下鞋啦，都係冇問題。或者做翻一啲擺雜物嘅都可以嘅。咁佢係南北通嘅一個設計啦。呢一個廚房位擺咗個4人台，如果擺6人嘅話，可能有少少窄，但係唔緊要，推出嚟呢邊咯，推出嚟呢邊都 OK 嘅。嗱呢個廚房就中規中矩啦，U 型廚房。嗱呢度可以預留翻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大廳就闊落好多咯。咁佢呢個係剝咗我哋一間房間嘅。呢度有一個房，有埲牆嘅，剝咗。呢間房咧，實際上一樣通出嗰個露台，同個大廳一樣，通出呢個露台。咁咧露台到時冇風嘅，呢度有個趟門嘅。咁仲有一點咧，就係呢一間，你睇佢嘅呢個樓底1.7米嘅身高都可以摸到，真係有啲矮。呢一點真係要俾差評。但係佢嘅景觀你過嚟睇睇，望翻成個園林咯，比較靚仔嘅。嗱一啲水池啊，就算依家喺細樓，其實咧採光同埋視野都係比較 OK 嘅。咁如果你可以唔住咁多人一樣咯，剝咗佢咯。如果唔剝嘅話，個大廳顯得就冇咁大啦。如果你105方對於依家啲新規住宅嚟講，
人哋可以做到4房，而且咧都會顯得非常之大嘅。所以嘅話，佢戶型實用率嚟講，我覺得真係爭啲意思嘅。嚟呢邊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工位，呢個飄窗位都算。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啱先2房出邊望嘅嗰條馬路嗰個地方啦。呢個第2間我哋嘅作為兒童房啦，或者客房啦，因為駁咗一間房。呢個主人房就比較大啲啦，有埋衣帽間啦，帶埋套廁啦。嗱，呢度就係我哋嘅休息區位置啦，2米嘅床啦，飄窗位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湖心樓最新推出嚟嘅項目啦。就睇完啦，咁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價錢上有優勢咯，同埋佢雖然戶型上嘅話唔係我哋嘅最新規產品，但係咧佢嘅裝修同埋交標嚟講都可以算係我哋嘅新規產品㗎啦。因為呢層樓點講都係6年前已經起好晒，佢唔賣，依家要基本上可以講話冇乜太大嘅利潤空間可以賺，先拎出嚟賣，我都覺得比較奇怪嘅一點啦。咁咧，如果大家想了解或者對邊個戶型產品有興趣嘅話，可以 WhatsApp 我發你更多嘅詳細資料。咁我哋今期就睇到呢度啦，下期再見。